好，咁之後就第二 part 唔好意思啊，即係有啲長氣啊，即係比較多重點，你自己 skip 嚟睇啦，或者即係你最弱嗰啲 topic 嚟揀嚟睇啦，或者你兩倍速點都好啦，係啦。好，之後我繼續先。咁 all cam 咧，我會暫時 skip 住先嘅，因為我希望兩課嘅 all cam 一齊統一咁樣學，因為即係統一咁樣 go through 啦，因為咁樣比較有系統少少。咁所以我會 skip 咗去micro 2先嘅，即係 micro 2。咁就呢度就好快 go through 少少嘢先啦。咁我就會 go through 到去 equilibrium 之後，我先統一再教翻嗰兩個嘅organic chem 嘅，係啦。好，咁我盡快啦，開始啦。咁就 microscopic world 2。咁第一個 concept 啦，比較重要嘅 electronegativity 啦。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係咩啦，不過好快 review 翻啦，因為 definition 嗰啲嘢有陣時可能都要記一記啲實質啲 wording 啦，咁樣先即係費事你寫漏嘢啦，到時係啦。咁 electronegativity 咧，其實就係話個 ability 啦of 一個嘅 atom of an element to attract bond pair of electrons。咁呢啲 bond pair of electrons 咧，其實就係講緊話喺一個 bond 入邊咯。我當譬如可能係Cl 同埋呢個嘅試下一隻咯，譬如可能O 啦先算咁樣啦，係啦。咁其實佢中間有個咁嘅 bond 㗎嘛。咁其實呢啲 bond pair 係會同佢之間有 attraction 啊嘛，係咪？咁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嘅就係嗰個micro one 嗰陣，即係上一條片應該頭段嗰部分，我都講過就係話嗰個 covalent bond 就係 nucleus 同埋 bond pair of electron 之間嘅嗰個 attraction。但係呢度就想講一樣嘢啦，究竟嗱呢度若果大家都係 Cl 咁啊冇問題啦 ，Cl2 咁大家對於bond pair 嘅吸引力都係一樣冇問題。咁所以個 electron 咧就會響最中間嘅位置啦，係咪？因為大家嘅力都係一樣嘛。咁但係 O 同 Cl 邊個大力啲咧？我哋話 O 同 Cl 係啦。咁邊個 electronegative 啲咧？就係將嗰個 bond pair electron 扯近自己多啲嘅。咁其實實際上咧，發覺 O 應該係會大力啲嘅。咁所以其實嗰個 electron 咧，你見會係比較偏左少少嘅，咁就係咁解咯。咁係咯，就係electronegativity 就係即係你當佢有幾大力可以扯啲 bond pair 埋嚟咯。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部分。咁之後咧，其實我哋就會 move on 去一個叫做 shape of molecule 嘅地方。shape of molecule 咧，你記住 DSE 咧，其實係只有7種嘅 shape 嘅啫，你哋去記熟呢7種咯。咁就我會咁樣分嘅，就係2、3、4、5、6。有揾過我啲，我應該都係咁樣教你嘅，就2、3、4、5、6啦。咁就係會再分埋嘅，就係冇 lone pair 同埋有 lone pair 嘅狀況，係啦。咁2、3、4、5、6係講咩咧？就係講緊有幾多個 atom bond 咗去個 central atom 嗰度。咁 central atom 係咩意思咧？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就係話每個 molecule 之間咧，每個 molecule 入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叫做 central atom 嘅物體嘅。就係話，譬如 CO2 咁樣為例啦，咁最中間嗰個我唔知你 sense 唔 sense 到嘅就係 carbon 啦，或者可能 SO2 最中間又應該係sulfur 啦。咁其實我哋話，譬如你可能真係好混亂喎，你冇呢個 sense 喎，咁你點樣判斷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個數字個 coefficient 最細嗰個就通常係 central atom 嚟嘅。咁但係若果你話我一樣咧咁樣，咁一樣咧，咁其實就通常會係喺 periodic table 入邊比較左手邊嗰啲。就係我哋嘅central atom 嘅，係啦，即係個 group number 越細，就通常係 central atom，係啦，就最緊要第一時間睇個數字越細咯。如果大家數字一樣，就睇即係個 group number 越細咯，係啦。咁個 central atom 幫住係幾多個咧？就係我哋呢個2、3、4、5、6。舉例 CO2，C 係駁住2個 O 噶嘛，咁有2個，咁所以就係2咯，得唔得？譬如有咩係3啊？PCl3 咯，有咩係4啊？CH4 咯，5啊？PCl5 咯。6嘅 SF6 咯，得唔得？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咁我哋話嗱，若果係2嘅 case 啦，而且佢係中間嗱 lone pair 係講 central atom。central atom 若果冇 lone pair 而且係2嘅話咧，就係 linear 嚟嘅。若果有 lone pair 咧，就係 V shape 嘅。仲有一個啊，就係 linear 呢個都有一個，就係話譬如 CO2 咁呢個邊個 central atom 咧？咁其實冇所謂嘅，咁因為佢得 Cl 啫嘛，咁你咪兩粒都係 central atom 咯，咁你咁樣諗咯。咁其實佢都係歸類為2嘅 case 都係 linear 嘅，係啦。咁樣同大家講埋咯，係啦。咁3咧就如果冇 lone pair 咧就係 trigonal planar。若果係有 lone pair 就 trigonal pyramidal。若果呢個咧就係 tetrahedral 啦，呢個就係
trigonal bipyramidal 啦。6嘅話，呢個就係 octahedral 啦。就總共係咁多個 case 啫。咁就呢啲咧，就你發覺係有1、2、3、4、5、6、7個 shape 得唔得？咁咧，我哋就話呢個就係我哋所有嘅 shape of molecule 啦。咁啊，最緊要就分翻，其實第一時間睇一睇佢究竟有幾多個側邊有幾多個 atom 幫住個 central atom。第二就係睇一睇佢究竟係有冇 lone pair 啦。咁之後就跟住翻啦。咁但係你話點解呢度冇嘅？呢度冇嘅？呢度冇嘅？咁個原因係因為喺 DSE 嘅 syllabus 入邊咧，若果去到4、5、6嘅 case 係唔會考有 lone pair 嘅情況出現，係一定㗎。呢個係冇可能嘅，因為其實若果4個之後又考 lone pair，你係即係唔識㗎，你係會咁5個考 lone pair 你又唔識嘅，6個考 lone pair 又唔識嘅，因為唔喺個 DSE syllabus 入邊。所以點解我話呢度 DSE 咧只會有7種嘅 shape 出現嘅啫，就係呢7種咯。係啦，咁就係咯，大家認一認咯。咁就其他嗰啲就可以唔使識嘅。好，咁之後就去講啦 polarity 啦。polarity 就係其中一個係咯，就緊要啲嘅即係地方咯，呢個其中一個重點都係。咁就係咯，就睇下先。polarity 就係話嗱我哋其實有分嘅，就係話個 bond 係咪 polar 啦，同埋我哋嘅嗰個叫做咩啊？就係 overall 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其實原來都有分嘅，我哋話咁就係話嗱，如果一個 polar bond 係咩意思咧？咁我哋成日話一個 bond 係 non-polar 嘅 bond 或者 polar 嘅 bond，個意思就係講緊話佢究竟有冇 difference in electronegativity。我下稱 EN 啦，我直接 electronegativity。如果有 difference in electronegativity 咧，響 DSE 淨係 DSE 嘅 definition 底下，佢就係 polar bond 嚟嘅。咁外邊嗰啲有機會即係最大爭議就 CH bond 啦。咁因為 C 同 H 中間個 electronegativity difference 好細啦，咁變咗有人會話佢 non-polar。咁但係我哋唔理嗰啲啦。響 DSE 咧就即係若果你淨係純粹為考試嘅角度嚟睇咧，就係逢親只要係唔同嘅 electronegativity 就會係polar 嘅 bond 係啦，因為佢中間個 electron 嘅分佈唔均勻啊，即係譬如用翻唔用 CH bond 呢啲咁大爭議嘅，用啲譬如CCl bond 啦呢啲，好明顯啦。咁就 Cl 係 electronegative 啲嘛，咁個電子對咧，即係個鍵電子對個 bond pair of electron 就會近 Cl 嗰邊多少少，咁呢個就會係一個 polar 嘅狀態咯，得唔得？佢就會扯近咗 Cl 嗰邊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嘅 polar bond 啦。咁咩係 non-polar bond 咧？就係話大家都係同樣 electronegativity，舉例 CC bond、CL bond，總之全部一樣 element 嘅就得㗎啦。咁呢啲就係 non-polar 嘅 bond 咯。咁咧，我哋就話呢度要搞清楚翻一樣嘢先。若果咧，我哋話嗱 non-polar 嘅 bond 咧，出到嚟嗰個 molecule，如果全部都係 non-polar bond，佢必定都係 non-polar 嘅 molecule 嚟㗎。呢個要留意翻先，因為若果全個都 non-polar 分佈得好均勻，咁出到嚟唔會無端端唔均勻噶嘛，都係好均勻噶嘛。咁所以其實就一定係 non-polar 噶啦。咁但係若果係有 polar bond 咧，咁係咪代表一定出嚟係 polar molecule 咧？其實都唔係喎，有機會係 non-polar molecule 喎。咁呢個咧，其實我哋話咁究竟嗱，我知道佢係 polar bond 啦，譬如。咁我點知佢究竟係呢個 case 定呢個 case 咧？咁呢度中間個 difference 咧，就係要透過 shape 嚟判斷啦。我哋話，所以點解頭先個 shape 咁重要啊？呢度係啦。咁我哋就係話記住就係最緊要咧。你其實可以，如果有讀 physics 會着數啲嘅，即係你會容易啲諗到就係話佢即係究竟有冇 cancel out 嘅。咁其實就類似我哋 physics 嗰個 force 嘅原理嘅啫。就嗱，譬如 physics 啦，或者唔使讀 physics 都知，俾個雙例啦，我俾5 Newton。唔好用 Newton 啊，有啲人我唔知5咁多嘅力向右邊，呢邊又俾5咁多嘅力向左邊，係咪兩個對拉 cancel out？所以其實對拉嘅概念好重要，就係話逢親若果 cancel out each other 啦，我哋就可以稱之為佢 overall 係 non-polar 嘅。雖然佢呢個 bond 係 polar，呢個 bond 係 polar，但係佢對拉之後，因為咁啱係互相 cancel out each other，所以佢最後出到嚟就會係 non-polar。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嚟嘅。咁之後我哋話若果係咁樣咧，譬如。嗱咁樣呢個就唔得喎，因為佢同佢唔係完全180度對住啊嘛，唔係完全 cancel out 啊嘛，所以就唔得嘅。咁我哋話咧，響呢度咧，
其實係有幾個嘅點解我分散 non-lone pair 同有 lone pair 咧？就係、原來呢度咧，呢兩個 shape 啊 ，V shape 同埋 trigonal pyramid 都一定係不能對拉嘅，一定係會即係 cancel out 唔到 each other 噶啦。咁所以最後一定係 non-polar 一定係 polar 啦。所以你話 V shape 最經典 H2O 咯，trigonal pyramid 最經典 NH3 咯，係咪？呢啲都係 polar 嘅例子嚟嘅。咁至於你話左邊啊，唔好意思啊，咁啊linear 啦，trigonal planar 呢啲，咁其實呢啲係一啲比較我會形容為靚啲嘅 structure 啦，就係佢其實係 arrange 到可以對拉嘅，即係譬如 linear 啦，咁其實譬如 CO2，咁其實佢咁樣180度咁樣對拉啊嘛。trigonal planar 其實你畫翻出嚟啦，最經典 BCl3 啊，其實佢都係啊，你發覺佢係一個等邊三個人咁嘅嘢，即係對拉晒嘅。其實佢係咁呢啲都係例子啦，就係話總言之，若果係冇 lone pair 呢5隻咧，就係能夠對拉嘅，係啦。咁但係小心啲，係咪話對拉完嗱？對拉咧其實就係話佢會 cancel out each other 啦。咁理論上應該係 non-polar 啦。咁但係小心啲，仲有一樣嘢陰你嘅，就係話佢會唔會嗱 CCl4 呢啲一定冇問題啦，因為 C 係幫住 CL。CL 咁呢4個對拉應該冇問題啦。咁但係若果有一日我換咗做 CHCl3 咧，咁呢個完全唔同喎呢個 case，因為其實方向上佢係對拉嘅，但係佢個力度上佢大家唔同，即係用翻我嗰個雙做例子嗱，5對5梗係對拉啦，因為方向啱啊嘛，係咪？但係如果5對4咧，5對4唔同喎，因為即係我哋會知道，因為其實佢係180度對住嘅 direction 上咧，佢係真係 cancel out 嘅，但係佢個 magnitude 上面，即係個數值上。個大細上佢 cancel 唔到 each other，佢唔係一模一樣，所以我哋就話佢呢個 case 其實係唔能夠做到對拉嘅狀態，係唔能夠做到仲有 non-polar 嘅狀態嘅，得唔得？咁呢個其實有啲似我哋physics 嗰邊就係話net force 啊，就係話若果呢邊5呢邊4咁咪 over 咪呢個咪sorry 左邊1 Newton 咯 over 係咪？咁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嘅啫。咁呢度都係一樣啦，你發覺嗱方向上佢哋係對拉到，但係呢個力度同埋呢個嘅力度唔同噶嘛，所以佢最後都係 cancel 唔到嘅。呢個4個幫一樣力度有啱方向先至 cancel 到，咁所以就係咁樣判斷咯。我哋話咁，所以其實我哋判斷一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 咧？呢度俾個總嘅表大家啦，即係 overall 點樣睇咧？molecule 係咪 polar？首先睇啲 bond 係咪 polar。bond 有個 polar 嘅話咧，就再睇啦。但 bond 係如果全部 bond 都係 non-polar 咧，咁一定 non-polar。但 bond 係 polar 嘅話咧，就要再睇嘅。咁就係佢究竟係咪一個靚嘅 shape 咧？即係話有 lone pair 嘅 shape 就唔靚。有 lone pair 嘅 shape 咧，其實就係會一定係唔靚嘅 shape 啦，對拉唔到，咁所以一定係 polar 嘅，得唔得？呢個就係 NH3 啊、H2O 嗰啲咁嘅嘢啦。咁但係下面我哋就係話冇 lone pair 嘅 shape，冇 lone pair 嘅 shape 咧係可以係對拉到嘅，就係話因為佢係即係冇 lone pair 嘅 shape 就係 direction 啱啦，但係 magnitude 未必啱啊，小心啲。咁所以其實就係冇 lone pair 嘅 shape，你再要睇就係佢係咪再 check 埋嗰個 magnitude。magnitude 個意思就即係話佢嗰啲 bond 係咪全部一樣？即係譬如 CCl4 全部都係 CCl bond，但係 CHCl3 就係 CH bond 同 CCl bond 有唔同噶嘛。咁所以呢個就係 check 個 magnitude 嘅意思咯。咁若果有difference 定係一樣咯？若果你出到嚟咧係一樣嘅話咧，咁所以佢最後咧就會記係啱方向啦，亦都係啱 magnitude 啦，所以最後出到嚟就會係一模一樣，就會係一個 non-polar 嘅 substance。咁但係我哋話若果出到嚟咧係 direction 係啱嘅，但係我哋個 magnitude 唔符合喎，咁出到嚟就雖然個形狀好靚，但係都對拉唔到大家，出到嚟就會係一個 polar 嘅狀態，得唔得？
係啦，咁呢個就係咁解啦。即係話嗱，non-polar 就好容易啦，唔使講。咁但係 polar 呢度咧，你係要過2關嘅，總共要第一關要過到一個靚嘅 shape，你要揀啱嗰5個 shape，即係7隻 shape 入邊你要揀啱嗰5隻。如果你揀咗嗰2隻咧，一定已經係 polar 噶啦，已經因為 cancel out 唔到 each other。咁但係揀咗嗰5隻咧都唔代表得㗎，你仲要再過第二關嘅。第二個關口係咩咧？就係話佢究竟係咪全部 bond 都係一模一樣？一模一樣先代表你 direction 又啱啦，magnitude 又 cancel out 啦，先至係 non-polar 嘅。若果是但一個過唔到咧，都係 polar 噶啦。咁就係咁樣分咗成個流程係啦。咁係啦，有陣時可能都比較多 case 就可能比較混亂少。若果唔得，你係 loop 多幾次啦，盡量咁就即係呢 part 就即係盡量係即係唔好俾自己錯，因為係咯，咁就因為判錯嘅話，有機會下面連打啲 part 可能會出事啊咁樣，咁就係咁樣咯。OK，咁 polarity 呢度就講啦。咁之後其實就講多少少嘢嘅啫，其實就係話一啲structure 上嘅嘢。咁唔係要講一樣嘢先，intermolecular force。咁 intermolecular force 咧，其實就係一個點講咧，就係我哋會 focus on 嗱，一開始我哋 chem 係有4大 structure 㗎嘛，咁我哋會 focus 落淨係 SMS 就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嗰度嘅。咁我哋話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咧，一定係必定有其中一隻 intermolecular force 嘅。咁可能有啲人唔係好記得 intermolecular force 係咩，即係話我哋 SMS 入邊咧係以 molecule 為單位㗎嘛，但係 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咧，我哋係話會有一啲嘅 force，呢啲就係我哋所謂嘅 IMF intermolecular force。咁而我哋所有嘅 SMS structure 入邊咧，必定係有一隻嘅 intermolecular force 一種嘅，就係叫做 van der Waals force，VDWF 下面統稱。van der Waals force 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基本上只要係呢隻 structure 嘅都會出現㗎啦。咁就係 molecule 同 molecule 之間嘅吸引力咯。咁具體即係點樣出現咧？其實你就唔係好識嘅，因為 van der Waals force 如果要再細分落去，其實好似有幾種嘅。咁其實就你可以理解為就係可能啲 electron，即係佢周圍即係轉嚟轉去啦。咁佢可能某啲時刻其實佢會有啲即係分佈唔均勻嘅情況啦，咁就會出咗一啲正負相吸咁樣。不過其實具體你唔需要點知啊，嗰啲咩 dispersion force 嗰啲唔使啦嗰啲咁，但係就知道總言之有van der Waals force 就係啦，就係咁。咁就SMS 就係呢個。咁之後就除此之外咧，仲有第二種有機會出現嘅，咁就係叫做 hydrogen bond。即係 SMS 嘅 structure 入邊咧 intermolecular force 有分2種嘅，一種就係 van der Waals force。van der Waals force 咧就係人人都有嘅，而下面 H bond 咧就係未必個個有嘅，得唔得？H bond 咧係需要符合到某啲特定嘅條件，嗰個 molecule 要符合到2個條件，我等陣會講嘅，佢先至會有 hydrogen bond。若果唔係，佢都只會有 van der Waals force。但係小心啲，有 H bond 咧代表其實係佢可以即係 case 1啦，係得 van der Waals force，冇 H bond 啦。第二個 case 咧就係有 H bond，但係唔代表佢冇 van der Waals force，佢都有 van der Waals force，因為只要係 SMS 都有 van der Waals force 嘛，所以佢係 H bond 加 van der Waals force，呢個小心啲啊。咁就係咁樣樣咯。咁另外咧就係話呢度講一講先，就係 H bond 話究竟係有啲咩 criteria 啦。咁點樣先 form 到 H bond 咧？我哋話有2個嘅。其一就係我哋嘅需要有 highly electronegative 嘅 ONF atom， 而且係有hydrogen atom 係 directly bonded to 嘅要，寫得埋冇嘅，就係總言之 hydrogen 係要直接 bond 落去 ONF 嘅，咁一定係 ONF 㗎啦，因為得佢3個先咁 electronegative 咯。咁另外一個就係話 ONF 咧係有 lone pair 嘅，係啦。咁若果2個都符合晒咧，即係個 molecule，咁就代表佢係 form 到 hydrogen bond as 呢個 intermolecular force 嘅，係啦。咁就係你要小心，要2個都符合晒先得啊，試下一個就得。咁咧就嗱呢度係固然係 form 到啦，咁但係仲有一個 exception case 真係好少，即係好冷門啲嘢啦，就係原來我哋有一樣嘢叫做 CHCl3，佢就勁啦，佢係唯一一個係唔能夠符合到呢2個條件，但係仍然可以 form 到 hydrogen bond 嘅嘢嚟嘅。咁我等陣會講點解啦。咁但係我講呢個先。咁其實就係話 hydrogen atom directly bond 咗佢啦。咁我用 H2O 為例啦。咁其實 H2O 個樣係咁嘅喎，佢係 V shape 啦。
咁樣咯。咁之後其實 H 係 directly bonded to O 啦，另外 O 亦都有 lone pair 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佢係得嘅喎。咁 hydrogen bond 其實講咗咁耐都唔知係咩嚟噶嘛，咁佢究竟係咩咧？就係話你畫多粒 H2O 喺度啊。其實你會發覺咧，我哋話 H 嗱，因為佢係 O 係好 electronegative 所以佢會有個負啦，大約有個H 會有個正咯。咁之後其實 electron 係負噶嘛，咁呢個正就會同呢個負其實會有一個相應嘅 attraction 喺度。我呢個咧就係 hydrogen bond。咁所以咧，我哋話只要你符合晒兩個條件，一有 H directly bonded to ONF 啦，個原因就係為咗令 H 係比較有個 partial positive charge。第二就係 ONF 有 lone pair，咁樣佢先可以同佢 form 到 attraction。咁兩個都符合晒就會 form 到 hydrogen bond 咯。而中間呢一種嘅 attraction 就係 hydrogen bond。小心啲 hydrogen bond 並唔係一種嘅 bond，佢唔係 bond 嚟㗎。佢同 covalent bond、ionic bond、metal bond 嗰啲唔同，佢唔係真係 involve 任何，因為嗰啲 bond 咧係 involve transfer of electron 啊、sharing of electron 啊等等㗎嘛。咁但係呢度係冇任何 electron 嘅transfer 㗎，佢只不過係咁樣一正一負，大家有個吸引力，但係冇任何 share，佢只係遠遠地吸引住大家，即係黐住大家，但係並冇 share 過任何嘅 electron，所以唔可以叫做一個 bond 嚟嘅。佢純粹個名係覺得差，叫做有個 bond 喺度啫。係啦，咁就呢個小心啲啦，留意翻。咁就係咯。咁呢個冇問題啦。咁但係 CHCl3 有得咧，呢度都講一講。咁 CHCl3 其實個 structure 係點咧？就係咁嘅樣咯。其實我覺得我唔應該畫 3D， 我畫翻 2D 可能容易啲理解。咁我呢個係一個 2D 嘅CHCl3 嘅畫啦。咁其實就係你發覺咧，呢度係好負噶嘛，之後係相對。咁之後其實我哋會係呢度有個好負嘅咩啦，係咪？咁所以其實相應地咧，呢度成個都可以理解為好負嘅地方。而呢個就令佢比較相應地比較正咯。咁其實我哋話三個 CCl bond 夾埋嘅嗰個扯嗰個力咧，其實同一個 highly electronegative 嘅 ONF 係差不多相若嘅。所以點解就係佢唔需要 ONF 都可以做到個 hydrogen bond 嘅效果咯。咁但係佢呢個真係好偏門嘅，就好似咁耐我都未見過佢效果。咁就你知咯。咁若果佢真係玩啲冷門嘢，咁若果射中咗咁就開心咯。係啦，咁就係咁樣啫。咁就不過一般最大腦都係考翻右邊呢啲啫。咁呢個真係一個好少考嘅 case，不過佢真係存在咯，係啦。OK，咁就呢度都講完咧，咁就好 hydrogen bond 搞掂嘅。OK，咁之後咧就你記住 hydrogen bond 咧，永遠都係勁過 van der Waals force 嘅，響 DSE 嘅 level 入邊啊，DSE level 入邊 hydrogen bond 永遠都係勁過 van der Waals force。咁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其實hydrogen bond 咧並唔係長期都勁過 van der Waals force，只不過係勁好多。但係有機會有啲時候喺一啲好特別嘅 case 咧，van der Waals force 係可以勁過 hydrogen bond 嘅。只要個 van der Waals force 可能係譬如超大，咩叫超大咧？可能係一啲好大嘅 molecular size。舉例譬如C60啦，雖然已經 cut 咗啦 fullerene，咁但係 C60雖然 cut 咗啦，咁但係都可以講C60你可以理解為60個碳組成一個類似球狀咁嘅 molecule 啦。但係佢嗰嚿嘢咧，因為實在太大啊，所以佢個 van der Waals force 係強到一個點咧，係有機會係超過某啲 hydrogen bond 嘅。其實咁我印象中，我唔知有冇記錯，但係好似係1000零度，好似1071度，我唔記得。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嗰個數字實際，但係類似1000零度好似係。咁之後其實你可以見到就算係一啲有 hydrogen bond，可能係ethanol 啊、methanol 啊，講緊其實都係一啲可能即係幾十度咁樣，最多咪100度咁樣嘅地方就已經係 boil 咗啦嘛。咁所以我哋話你呢個 case 可以見到 van der Waals 有時係可以強過 hydrogen bond 嘅。咁但係 DSE 出得俾你咧，其實佢都會出一啲。佢唔會出啲咁鬼難比較嘅嘢，因為呢個其實你實際上唔知邊個大啲噶嘛，大佬係咪？咁所以佢出得俾你咧，都係 similar molecular size，即係大家差不多大細，最多爭1個 C 2個 C 咁樣啦。咁就變咗就唔會出現一個 van der Waals force，因為 molecular size 太大，大到反撲咗 hydrogen bond 嘅呢個程度咯。咁所以響 DSE 嘅 level 嚟睇咧，淨係考試角度嚟睇咧 hydrogen bond 咧係的確係勁過 van der Waals force 嘅。咁所以就你到時佢好興咧，就係判一啲嘅即係俾幾隻嘅 compound 嚟嘅，通常好中意撈 Ocam 添啊，咁就係話叫你排就係邊個個boiling point 會高啲，咁其實你就係睇下，若果出得 hydrogen bond 咧，咁佢應該會勁過 van der Waals 嗰個嘅，係啦，咁你所以就集中睇佢放唔放到 hydrogen bond 咯。好，咁之後你都講一講啦，就係話一啲判斷 boiling point、melting point 嘅題型啦。咁其實
即係我都知嘅，即係有陣時可能你會覺得好亂啊，就係我唔知應該點樣判斷。咁就係我呢度以下所講嘅嘢咧，全部都係針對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入邊嘅嘢嚟嘅，係啦。喺 SMS structure 入邊，若果佢出兩三個即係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入邊嘅 molecule，之後叫你判斷佢嘅 melting point、boiling point 嘅高低咧，你用呢個嘅流程就 OK 啦，一定 OK 嘅，係啦。咁就但係記住，淨係 for SMS 啫，係啦。咁就係 SMS 咧，第一步就要睇佢究竟邊一種嘅 intermolecular force，呢個係我哋第一關要過嘅。第一關咧就係睇佢究竟係 IMF 啦，咪黐線唔係 IMF，van der Waals force 啦，定係 van der Waals 加 hydrogen bond。咁若果第一層已經分流到咧，咁其實好肯定㗎。van der Waals 加 hydrogen bond 咧，必定係高過 van der Waals，因為 hydrogen bond 實在太勁啦，相對於差不多 molecular size 嘅 van der Waals嚟講，咁所以其實就係會H bond 會贏咯。咁但係若果唔好彩啦，可能分到就係話原來兩個都係 H bond 嚟嘅喎。sorry 啊。咁就若果兩個都係 H bond 喎，咁點樣算咧？我哋話咁其實就要再睇一樣嘢啦。咁呢樣嘢係咩咧？就係我哋要睇我哋話呢個嘅 H bond 嘅強弱啊，就係話要睇兩樣嘢：一 maximum number of H bond form， 二就係 average number of H bond form。咁呢個係比較多人唔記得點樣做嘅。咁我就呢度要改兩先。OK 得係唔好意思啊，有人打嚟啊。maximum H bond 咧，咁就係我哋要睇翻嗱，頭先講個 H bond form 出嚟有兩個 factor 啊嘛，一就係話呢個嘅 H 係要 directly 黐住呢個 ONF， 二就係要 ONF 有 lone pair 係咪？咁其實我哋就住呢兩個 factor 數翻啲數字啫。咩意思？即係話一個 molecule 入邊，我哋數下有幾多 H directly bonded to ONF， 第二數 ONF 究竟有幾多個 lone pair。咁我呢度會用一個例子就係 H2O。H2O 咧其實係咁樣嘅，咁我哋有幾多個H 係 bond to O 咧？一個兩個，咁所以呢度係二。咁之後有幾個 lone pair咧？一個兩個，所以呢度係二。咁我哋話個 maximum 咧就係將兩個數加埋，咁所以2加2咧呢度就係4咯。而 average 咧我哋就係兩個數攞最細嗰個，咁2同2最細咪即係2咯。咁所以 average 差唔多兩個 per molecule， 我應該係講埋係 maximum H bond form per molecule time average number of H bond form per molecule 係啦。咁就係咁樣數嘅，兩個加埋就係 maximum， 兩個攞最細就係 average 係啦。咁但係咧就我攞多個 example 啦，譬如 NH3 啊 ，NH3 其實佢會係 trigonal pyramidal shape 啊。考試唔好時我唔畫啦，畫到咁樣衰一定要參國人啊，咁畫到咁樣衰求分是但咯，而家就係咁就你會知道其實有幾多個 H bond to N 咧，其實總共係3個嘅。咁而我哋個即係嗰個 ONF 有幾個 lone pair 咧 ？N 有一個啫。咁所以3同1攞最細咧，就係 average 咧，就係1嚟嘅。咁而 maximum 就係3加就係4嘅。咁你發覺啦，嗱呢個係 H2O， 而呢個係 NH3 嘛，係咪？呢度咧就冇可比性啦，因為大家都係一樣。咁但係我哋留意翻就係 average 嗰度 H2O 係勁過 NH3 喎。咁呢個就係解釋咗點解 H2O 嗰個 boiling point 咧係會高過 NH3 個 boiling point。咁就係呢個原因。咁我哋話就係透過 maximum 同 average 呢兩樣嘢咧，去比較翻究竟即係大家都係 hydrogen bond 啦。咁點樣比較大家邊個 hydrogen bond 強啲咧？就係透過呢兩樣嘢去計數嘅。咁我哋話若果勁啲，我哋會用咩字眼咧？我哋話 more extensive 嘅 hydrogen bond。係 form more extensive 嘅 hydrogen bond 係，咁就係咁解啦，得唔得 ？OK，好，咁之後好快衝埋 van der Waals 嗰邊。van der Waals 咧就係3個 factor 啫，咁你記住你跟我呢個次序就冇問題啦。咁就一就係我哋睇 polarity 嘅，咁唔使講啦 ，polar 啲 van der Waals 咪勁咯，係啦。咁之後就係 surface area 啦，最後就係 molecular size 啦。咁 molecular size 大家最中意寫咯，咁但係咧我成日唔建議嘅，即係寫 molecular size。咁因為咧好多時候 marking scheme 都唔收 molecular size 做一個答案，若果有其他嘅 factor 影響嘅話，因為其實 molecular size 係即係比較次要啊。咁所以其實我點解我寫1、2、3咧？我係專登做嗰個表，就係話其實係咁樣向下，個 importance 係向下跌嘅。咁就係你第一時間就係其實1同2係差唔多嘅，咁但係就即係你睇咗嗰兩個先啦。咁之後若果冇事，用 molecular size 解釋咯。咁就係若果我哋話係啦，
咁就 molecular size 的確最容易寫嘅，因為越大粒就 van der Waals 越強，boiling point 越高，咁就係咁嘅啫嘛。咁 polarity 就係越 polar 咁就越強，咁就越高。唯一需要講係 surface area 啫。surface area 咧一般嚟講都係傾向 Allchem 嘅嘢嘅。咁 Allchem 咧，咁其實我哋就最經典例子butane 同埋 methylpropane 係啦。咁其實我哋兩個咧都係4個 C 啫喎，大家個 molecular size 都係相差無幾啦，我會話，即係唔敢話完全一樣，相差無幾。咁 polarity 大家都係 non-polar 啦，當做即係所有嘅 alkene 都係當 non-polar 嘅我哋。咁呢啲就都係 non-polar 啦，咁所以1就唔啱用啦，3都唔啱用啦，咁係2啫嘛。咁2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其實我哋就係睇啦。原來我哋話 branch 嘅 alkane 咧個 surface area 係會細啲嘅，個原因你可以咁樣諗，呢個其實係比較一條棍咁樣嘛，呢個係不過比較圓形啊嘛，係咪？咁一條棍同一條棍之間個 surface area 係咪大啲啊？一個圓形同一個圓形之間個接觸面係咪細啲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話咧，個接觸面越大咧，其實就係個van der Waals越強。所以其實個 butane 咧嘅嗰個 van der Waals 咧係會大過個 methylpropane。所以 butane 如果你查表嘅話咧，佢 butane 個boiling point 係會略高少少嘅，個原因就係咁解咯，係咯。咁就係咯，主要係咁樣。咁所以你見到啦。for 所有 simple molecular structure 嘅題目比較 boiling point 或者 melting point 咧，咁我都幾肯定其實佢都會出 melting boiling point 啊，即係每年都必出一題嚟嘅。咁就你首先第一步就係要分翻 van der Waals 定係 van der Waals 加 hydrogen bond。若果第一步已經分到，咁恭喜你 hydrogen bond 嗰個一定勁啲嘅。即係除非佢真係玩嘢出 C60啦，咁應該唔會，我覺得係啊。咁因為你即係你唔係背定啲 boiling point 入去嘛，你唔知即係雖然佢 molecular size 高啲，但係佢冇俾 van der Waals。即係究竟係強過定弱過 H bond 你唔知，所以我覺得佢應該唔會咁出嘅。咁第一關分咗先啦 ，H bond 會勁過 van der Waals。若果大家都係 van der Waals，就有3個嘅 factor 嚟睇，就有首先睇 polarity， 第二睇 surface area， 第三睇 molecular size。若果大家都係 H bond， 就睇 maximum 同 average。而 maximum 同 average 嘅計法就係下面根據呢兩個 factor，maximum 咧就係2個加埋 ，average 就係2個攞最細。咁其實 overall 成個流程就係咁諗咯，即係你成個思路啊，你點樣去 approach 嗰啲melting point boiling point question 就係咁樣。係啦 for SMS 嚟講，好咁最後啦，就係講埋呢個嘅tetrahedral 啊嗰個ice 係先 ice 個 structure。咁 ice 個 structure 咧就好快講啫 ，ice 有一個叫 open structure 嘅嘢嘅。咁ice 都比較耐冇考，我估計有機會可能會問一問，今年就不過唔知啦，即係大家都唔知啊，而家即係估下啫都係。咁就ice 咧其實就係、佢係 H2O 啦，係咪？咁其實最主要咧，佢 open structure 係咩咧？就係講緊 H2O 響 solid 嘅狀態咧，原來係會 form 到一隻好特別嘅 structure，就叫做 open structure 嘅。咁個原因係因為咧，佢係有 hydrogen bond 啊，佢啲 molecule 入邊。咁水有 hydrogen bond，所以佢喺 solid 嘅狀態入邊咧，佢會有一個好得意嘅狀態，就係一啲 H2O 嘅 molecule 啦，佢會即係我唔畫到咁仔細咯，我是但咁樣。係啦，咁樣其實就係呢啲係 H2O 嘅 molecule 啦。實際上唔係咁嘅啫，但係我類似咁樣啦，係。咁就啲 H2O molecule，我哋話佢哋係會 arrange tetrahedral 嚟嘅。咁所以就會做到呢個所謂嘅 open structure，就係呢個咁解。點解叫 open structure？因為佢哋透過呢個 tetrahedral 嘅分佈散到好開。咁所以其實佢哋個通常問嘅題目就係話 ice 嘅 density 點解會低過水，即係點解會浮喺水面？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喺 solid 嘅狀態，基於佢有 hydrogen bond 呢個係個因，呢個係果，係啦。所以因為有 hydrogen bond，所以佢喺 solid 嘅時候會 form 咗一個 arranged tetrahedral 嚟嘅 open structure， 所以佢會係分到好開嗰啲 H2O molecule， 所以 contribute 去佢個 low density 咯。咁之後咧，如果你要解釋 ice 個melting point 個 density 係高過水嘅話，你必須要講到一樣嘢，就係當個 open structure collapse 嘅時候，佢嗰個 open 即係當佢 melt 嘅時候啦，佢個 open structure 會 collapse 啦。咁之後嗰啲 H2O molecule 係會黐翻埋一齊嘅，即係唔係黐翻埋一齊嘅，但係會more closely packed 咯。咁變咗其實大家近咗咧，其實反而個 density 會提高，所以水個 density 係會高過冰咁解。咁而呢個點解咁特別咧？佢成日攞嚟問，係因為其實好多嘅即係 chemical 啦。chemical substance 啦，其實都係話佢個 density 係，若果佢 solid 嘅時候咧，係會高過 liquid 嘅，因為其實好合理啫嘛，因為佢 liquid 應該係即係快飛得勁啲噶嘛，咁大家應該係即係隔得開啲噶嘛，咁但係 solid 應該係近啲噶嘛，咁呢個其實係好常識嘅一個諗法咯，咁但係
佢呢個水嘅即係 open structure 就即係點講比較 counterintuitive 咯，咁所以就專登放落嚟就係俾你學咯，咁就係因為 hydrogen bond 嘅緣故先至影響到佢 form 呢個咁獨特嘅 structure，所以導致 ice 個 density 係會低過水咯。咁若果考到嘅話就應該係3分咯，一就係講到 hydrogen bond 導致呢個 open structure 啦，二就係講話嗰啲arranged tetrahedrally 啊，咁所以就widely spaced 啊，咁所以就 lower density 啊。咁三就係當佢 collapse 嘅時候，就啲 water molecule 就係 bring close to together，咁之後就佢哋會嗰個 density 反而會提高咗。當你 melt 嘅時候，所以 ice density 會 low 過 water 咁解。最後一個亦都有機會考嘅就係啲實驗啦，有機會係嗰個俾個 burette 你，咁之後呢度開咧，咪有個 jet of liquid，之後你放支 rod 喺度 deflect 佢嘅，係啦，咁嗰個其實都係嘅。關 polar 事，咁我其實應該頭先講，不過咁啱先諗到啫。咁其實嗰個 jet of liquid 咧係會 deflect 過嚟嘅，因為佢啲 polar 咧我當 H2O 啦，其實係一邊正一邊負噶嘛。如果你呢個 charge 係正嘅話咧，佢會將佢自己 rotate，令到嗰個負咧係近呢邊正，咁於是就 attract 過嚟。咁但係你話若果係負咁點啊？咁佢就會倒轉咯，正嗰邊向住個 rod 咯，得唔得？係啦，咁所以其實無論點都好啦，佢都係會 deflect towards the rod 嘅。若果佢係 polar 嘅話，因為 polar 先至會有正負之分。如果 non-polar 嘅話，佢唔會咁樣做，就會直落噶啦，係啦。咁所以若果你呢度係譬如可能我唔知啊 CCl4 咁樣先算啦。咁其實呢個 non-polar 啊嘛，咁就會直接落咯。但 H2O 嘅話，其實就會咁樣 deflect 咯。咁就係啦，就 microscopic world 2去到呢度啦。咁之後就係我盡快我揀埋 redox 啦，真係。好，咁就再繼續啦。係啦，去到 redox 啦，啱啱講完 micro 2嗰條片，咁就去到 redox 呢度就有啲咩 final reminder 啦。咁其實就最頭嗰 part 啦，就我諗係要睇翻少少就 oxidation number 嘅嗰扎嘅 calculation 咯。咁其實就係啦。若果你本身係有攞我啲 notes 咧，就因為而家開始嗰啲 topic 就我應該係有整 notes 嘅，除咗 Allcam 之外，咁就若果你有 redox notes 應該係第1版我冇記錯好似係有個表嘅，係講咗就係話邊一啲嘅即係我哋嘅 oxidation number 咧，永遠都係要睇一樣嘢，就係叫做 priority，就係要睇下邊個優先處理先嘅，因為我哋喺一個嘅compound入邊咧，我哋某樣嘢咧，尤其通常 transition metal 嗰扎咯，有機會係有唔同嘅 oxidation number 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會根據一啲已經即係行先優先計嘅東西，再去調節我最後嗰嚿即係 element 究竟 oxidation number 幾多。咁我可能就咁講有啲抽象啦，譬如可能話 Cr2O724。咁我哋其實因為根據個表咧，我都係會話翻嘅 O 係行先嘅，而且佢行先就係當負2，咁所以就兩個 x 啦，x 係 Cr 個 oxidation number 啦，減2乘7就會等於負2，咁之後其實我就會繼續 x 係等於直6，咁其實係咁樣做嘅啫。咁我哋話行先嘅咧有咩咧？有 fluorine 啦，有 group 1啦，咁之後行後嘅咧就係話有我哋嘅 H 啦。咁之後再行後啦，就係話我哋嘅 O 啦，O 就係要就翻個 H 嘅，咁之後就係正如其他嗰啲咁嘅嘢咯，係啦，咁樣咧就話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 F 咧就永遠都行先嘅，咁 F 就永遠都係等於-1，你記住就係無論任何 compound 都好啦，點都好，佢個 F 都一定係-1嘅，而 group 1嘅嘢咧都必定係正1嘅，咁呢個係冇得避開嘅啦。咁 H 咧就大部分時間都係-1，咁 O 大部分時間都係-2。咁你見我講話就大部分，咁少部分係咩時候咧？就係話其實下層係要服從上層嘅chemical species，即係話若果咁唔好彩，可能 H 係遇上上面嘅某一種，咁佢就要根據上面嚟定啦。咩意思咧？即係嗱，普通 H2O 咧，我哋就會知道 H 係正1啦，之後 O 係-2咯。咁但係如果有一日遇到一嚿嘢叫 sodium hydride 啦，咁 hydride 其實係一個H 負，其實係一個 ion 嚟嘅，咁其實就會根據上層去定啦。咁你睇下呢度其實有 Na 正，即係有 Na 亦都有 H 嘛，係咪？咁我哋話跟邊個先咧？其實就跟呢個表，你發覺因為 group 1係高佢一格，咁所以我哋就會話 Na 就要係正1。咁 Na 係正1嘅話，因為 overall 個 compound 係0啊嘛，所以 H 就焗住係-1咯。咁呢啲就係少數嘅 case 咯，即係話下層有機會違反咗定律嘅唯一可能就係同上層方嘅 compound，而且係違反咗原本自己嘅 oxidation number。有舉例，譬如 O 同 H 啦，
其實 O 咧大部分時間都係負2，但係有機會若果係 H2O2，咁其實 H 同 O 咧我哋係睇 H 先嘅，因為 H 係高佢一格，於是 H 係正1啦，O 就焗住係負1啦，就唔會再係負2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話有機會可能 O 係同上面嘅，可能 OF2 咁樣先算。咁其實 F 係負1噶嘛，咁佢就要就佢，所以 O 就變咗正2。其實就係咁嘅樣咯。咁最主要就係 F 啊、H 啊、O 啊呢啲咁樣要走一走嘅啫。咁其他咧就係啦，你跟住呢啲 rules 去玩就得噶啦。咁一般嚟講即係譬如可能遇到 MNO 4負咁樣，咁其實你見到將來似 FHO 咁樣，咁 O 行先喎咁樣，咁就負2，咁所以呢個就正七咯。咁你全部都係咁嘅樣就 OK 啦，係啦。同埋留意翻 oxidation number 咧係有機會可以係分數，亦都可以係點數嘅。咁呢個唔係啲咩特別嘅，尤其喺 OChem 入邊啦，通常係玩到一啲比較大嘅organic compound 啦。Carbon 嘅 oxidation number 有機會係即係計出嚟會係點數分數嗰啲嘅。咁呢個都唔需要驚訝，係真係會出現嘅，係啦。咁就係咯，呢個小心翻咯。最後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多人都陰咗嘅，就係noble gas 佢嘅 oxidation number 係咪一定零咧？因為我哋成日真係 perceive 就係話佢就唔 form 任何嘅 compound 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哋就會當佢係零啦通常。咁但係唔係嘅，因為其實 Xe 咧係一隻特別啲嘅 noble gas，佢係會 form compound 嘅，好似係 XeF2定F6我唔係好記得係啦，但係就總言之會 form 啦。咁喺嗰個 case 入邊咧，Xe 其實就唔等於零嘅，好似 XeF6係啦。錯嘅話，你喺下面糾正我係啦。咁若果譬如我當真係有 XeF6嘅 compound 啦，咁其實 F 要就我呢個負1，所以 Xe 就會變咗正6反而唔係零係啦。咁呢個小心翻啦。另外有一個就係即係一個技巧咯，我哋話係就係每隻嘅 element 啊，佢有一個最高即係 upper limit 嘅佢個 oxidation number。咁嗰個 upper limit 就係佢 group number。舉例譬如可能係S 咯 sulfur，佢 group 6啊嘛，所以佢最高係正6。你冇可能揾到一隻嘢咧係 oxidation number of S 係會正7嘅，呢個係冇乜可能嘅。咁嗱最高係咩咧？咪 SO4 2負咯。你發覺真係正6嚟嘅，正7你諗嚟諗去應該都諗唔到㗎，係啦。咁所以就係咯，呢個就可能額外嘅嘢俾大家知下咯。不過就唔係真係成日點考嘅啫，係。咁就反而係呢個 table 緊要少少。好 OK，咁就呢度搞掂咧，我哋就攞落去啦，就係啲 redox 嘅 reaction 嘅一啲基本嘅 concept 啦。咁其實呢科其實應該讀過都知啦，就兩個核心啦。其實一個就係 cell，一個就係 electrolysis 啦。咁但係喺呢個之前，我講翻少少 redox 嘅 concept 啦，咁變咗後面就容易啲解釋咯。咁其實 redox 咧就唔係啲咩難嘢嘅，其實 redox 就總言之你可以分為兩部分，一部分叫 reduction，一部分就叫做 oxidation 啦，氧化及還原啦，係啦。咁如果氧化同還原咧，即係reduction 同 oxidation 同時進行咧，我哋嗰個就會叫做一個 redox reaction。咁你記住有一個咧，即係有 reduction 咧，就必定有 oxidation 嘅。咁係呢個係一定嘅。咁至於我哋話點樣 define 即係 reduction 同埋 oxidation 咧？咁其實坊間咧有好多唔同嘅即係方法去定義啦，包括咩 gain of hydrogen 啊、loss of hydrogen 啊、gain or loss of oxygen 啊嗰扎。咁其實嗰啲我覺得係統一，其實可以唔使記嘅，即係因為你個腦裝唔到咁多嘢啊嘛。咁其實你就可以即係記兩樣 OK 啦，我覺得。最大路嗰種就係睇 oxidation number，我寫 ON 啦，oxidation number 嘅 change 咯。咁其實我哋話若果係上升咧，就係等於 oxidation。下跌咧就係叫做 reduction，呢個係定咗啦，呢個事實係。咁咧就係若果你係題目啦，即係都有種題型係好常見，就係俾1到2分你咯，就會叫你解釋話呢個係咪一個 redox reaction 啊？咁其實就你要最緊要係揾到一個嘅 chemical species，佢若果有 oxidation number 上面嘅改變咧，嗰個就稱之為 redox reaction。咁係啦，譬如啦，我整咗個例子啊，舉例係Fe 同埋 HCl 嘅 reaction 咯。咁呢個係一個 redox reaction 嚟嘅。OK，咁就你見啦，其實我哋點樣解釋佢係 redox reaction 咧？就可以話你睇一睇翻先 ，Fe 呢度係0啊嘛，係咪？呢個就變咗正2。呢度亦都可以話 H 係正1，呢度變咗0。負1我哋就唔講，因為 Cl 從來都係負1，冇任何改變，係咯。咁我哋就會話咯，如果點樣 prove 佢係一個 redox reaction 咧，可以話 oxidation number of 呢個 Fe increase 係啦。
in Fe to 正二 in FeCO2 係啦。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個滿分嘅答案咯，係啦。咁就最緊要你係清楚地表示到佢係 increase 嘅，由幾多升到幾多。一般嚟講，你答到紫色呢啲咧就已經俾分啦。但係咧，我自己個人習慣啦，我會再穩陣少少嘅，向邊個 compound 入邊佢係零，向邊個 compound 入邊佢係正二，我會答埋嘅。咁避免佢嗰一鏈收緊嘅話，我就冇咗個分就唔抵啦。因為呢啲即係簡單嘢應該要攞到嘛，係咯。咁就係咯，我就會寫埋嘅。咁另外有一樣嘢就要避免嘅，答題上面就記住唔好就寫 oxidation number of 一個 chemical species， 呢個其實係一個錯 concept 嘅答法咯。即係譬如 oxidation number of Cl2O7 is 正六，其實係錯㗎呢樣嘢。你係要寫 oxidation number of Cl in Cl2O7，係咯。咁呢個先係啱嘅。因為其實我哋話 oxidation number of， 我哋唔會話一個 chemical species 佢個 oxidation number 係幾多，我哋會話嗰個 chemical species 入邊嘅某一隻 element 佢個 oxidation number 係幾多，呢個先係一個即係啱翻 concept 答法咯。若果你答到呢個咧，個 marker 係可以扣翻你分咯，係啦。咁就係咯，記住，所以呢度我都寫係 oxidation number of Fe in Fe 同埋 of Fe in FeCO2 係要咁樣答翻。咁就係啦，大家小心啲咯，就唔好啲無聊位嗰度俾人扣。OK，咁呢度咧搞掂咧就講埋。咁其實我哋話有 oxidation 咧，必定係有 reduction 嘅，佢兩個係同時出現嘅一定。咁個原因係因為咧我想講埋就係 oxidation 同 reduction 嘅第二個 definition， 就係話你記住 oxidation 咧係等於粒 electron， 呢個都有用嘅。我哋等陣睇 cell 啊，睇electrolysis 都會有用嘅呢個技巧。reduction 咧就係記 electron， 呢個記埋好啲嘅，係啦。咁你可以點記咧？就係話 reduction 啊嘛。咁你收 electron 個 electron 係負 charge 嘅嘛，咁你收咗其實應該係會即係個 charge 係會負咗，會跌咗噶嘛。咁跌咗即係少咗啦，咁所以咪 reduction 咯。咁 reduction 就 gain electron 咯，或者 oxidation 係甩 electron， 或者亦都可以有個後邊就係話oxidation 啦 is lose electron 啦，之後 reduction is gain 啦。咁你攞字頭就 OIL RIG oil rig 係咁。呢個唔係我諗嘅，呢個係呢個唔講邊個諗咁就係啦。你亦都可以咁樣記啦，你自己選擇中意用邊個就邊個啦。咁就係啦 ，oxidation 同 reduction 必定係同時進行嘅。咁個原因係因為 oxidation 係甩啊嘛，咁甩咗 electron 出嚟，你唔可以由佢揈噶嘛，你都要揾人 accept 佢啊嘛。咁嗰個electron receiver 或者 acceptor 咧，其實咪就係行咗 reduction 咯，佢收咗個粒 electron。咁所以兩個一定係同時出現嘅。好啦，咁之後其實就要釐清翻一啲嘅 concept，就係話好多人搞亂嘅，就係話 oxidation 啦，reduction 啦，同埋 oxidizing agent 啦，同埋 reducing agent 究竟係咩意思咧？中文嘅話就氧化還原、氧化劑、還原劑係啦。咁加個劑字其實係有啲咩意思咧？咁你可以咁樣諗嘅 agent 咧，其實就係個意思就係譯翻做中文就係令人咩咁嘅意思。或者如果你用中文讀嘅劑係啦，還原劑就係令人還原嘅，即係話 OA 啦，我哋簡稱係，我唔使寫咁長 OA RA。咁其實 OA 咧就係 oxidizing agent， 即係令人哋 oxidize 嘅。咁我頭先講過話 OA 係令人 oxidize 啦。咁下一步係咩咧？就係話我頭先講過話 oxidation 同埋 reduction 一定係同時出現㗎嘛。咁所以若果佢令人哋 oxidize， 人哋 oxidize 咗啦，佢自己咪一定係 reduce 係咪？所以佢自己就會行翻相反。所以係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就係 oxidizing agent 反而係會行 reduction 嘅，而相反 RA 咧係會令人哋 reduce。而令人哋 reduce 咧，人哋行緊 reduction 啊嘛，即係我行 oxidation 咯，我就會自己就會 oxidize。咁所以其實就係咁嘅樣啦。你記住 OA 就行 reduction，RA 就行 oxidation， 就係呢個原理咯。即係個關鍵嗰個位就係你識唔識將個 agent 變成即係令人哋做咩咩咁嘅意思咯。咁樣用咗呢個 concept 應該會比較清楚少少嘅，就係咁嘅樣咯。好，咁咧就係咯，呢度攞幾個 example 落度。譬如 Cl2O7啦，加翻我哋嘅
試第一個還原劑先 SO2 啦，我當係啦。咁其實佢就會出咗呢個 Cr3 正同埋 SO4 二負咯，係啦。咁我慢慢 bar redox 啦，咁就都係咁樣 bar 啦。咁就但係我淨係想講一樣嘢啫，就係話其實我哋點樣判斷一個 reaction 入邊邊個係 RA 邊個係 OA 咧？咁你可以咁樣諗嘅，有兩個方法諗。我而家講嘅就method one 咯。method one 就係話你睇下先，是但有一個得㗎啦。譬如CR 啦，CR 其實呢度係正六，呢度係正三，係咪？佢係俾人 reduce 咗嘅，得唔得？佢自己係俾人 reduce 咗嘅。咁所以你就可以自然理解到就係、原來係第二條友 reduce 咗佢嘅，得唔得？因為佢俾人 reduce 咗啊嘛，所以第二條友 reduce 佢咯。咁所以第二條友即係 SO2 啦，就係令人 reduce 咗個，咁係咪 RA 咯 reducing agent 咯，得唔得？呢個其中一個諗法。咁自然啦，咁你亦都可以睇埋 S 啦 ，S 呢個正四，呢個就正六啦。咁升咗嘛，係咪？佢就 oxidize 咗，即係被人哋就 oxidize 咗啦。咁所以人哋就係令人哋 oxidize 嗰個啦。咁所以呢個就 OA 咯，係啦。咁就係咁樣判斷。咁當然，如果你覺得煩嘅，都會有第二個方法。咁就我查翻啲先。係啦。咁若果係點咧？就係話你見到正六去到正三，嗱佢自己 reduce 係咪？自己 reduce 即係reduction 同 oxidation 同時出現嘅，你記住，自己 reduce 咧，人哋一定係 oxidize 嘅，即係佢係令人哋 oxidize。咁所以佢咪一個 OA 咯，但係佢咪一個 OA 咯。咁至於你話 SO2 啦，佢由正四變正六，佢係自己行 oxidation，即係令人哋 reduce，令人哋 reduce 咁即係佢係 RA 咯。咁其實就係咁樣判斷咯，係啦。最緊要睇 oxidation 同埋 change。所以若果佢叫你可能長題目叫你解釋話揾翻呢個 reaction 入邊嘅 oxidizing agent，你就話dichromic 係個 oxidizing agent，because 個 oxidation number of chromium in dichromic 係正六，之後 in 就係 chromium free ion 就係正三。咁所以因為個 oxidation number 跌咗，佢就係嗰個嘅oxidizing agent 係啦，因為佢令人哋 reduce 嘛。咁就唔係佢自己 reduce，所以佢就令人哋 oxidize，佢 oxidizing agent 係啦。咁就係咁樣咯。OK。咁就係啦，上面嗰度唔清楚，我再睇多幾次啦。咁因為陣間我哋都會用類似嘅 concept 嘅，係啦。好，咁之後就落到氣肉嘅部分啦，就係其實我諗最含金量最高應該都係呢度嘅啫，就係點樣睇 cell 同埋 electrolysis。咁因為 cell 同 electrolysis 都必出咗，其實基本上每年咁爭在就 MC 定 long grade，不過即係 long grade 應該都好大機會出㗎，係啦。咁就應該會有一個 cell 可能俾大家睇下咁樣。咁其實我哋話睇 cell 咧，我哋應該點樣睇咧？其實我係有啲 step 係可以跟嘅。咁你跟住啲 step 咧，其實你就會即係識得拆一個 cell 究竟點樣運作咯。咁其實我哋話嗱，我用其中一個做例子。舉例，譬如咁樣兩個 half cell 之後，中間播個 salt bridge 嗰個最經典嗰個啦。咁 salt bridge 呢個都可以講下。salt bridge 其實就係咩嚟咧？ filter paper 啦，就係 soaked with KNO3AQ。係啦。咁點解 potassium nitrate 咧？咁呢度可以講一講，因為 potassium 同任何嘅嘢都係 form soluble 嘅compound嘅，咁所以佢唔會 form precipitate 啦。咁你可能問，即係 form precipitate 有咩好處？咁其實就係因為佢會 block 咗個 ion flow，因為佢成個 cell 運作嘅原理就係要一個 complete circuit，即係 physics 嗰啲就明啦。就因為佢要通到電啊嘛，成個咁其實 electron 佢會咁樣行啦，係咪？咁但係佢去到呢度，其實佢就要靠 mobile ion 去帶電。咁如果你啲 mobile ion 係唔 mobile 咧，俾人鎖死咗喺 precipitate 入邊咧，咁你就唔得噶啦。咁所以就必須要係 form 到 soluble。咁 NO3 負都係一定 form 到 soluble 嘅嘢嘅。咁加上有個拗嘅好處就係 K 正同 NO3 負基本上都唔係點參與我哋嗰啲 redox reaction 嘅。咁所以咧，我哋係 KNO3 係一個最好嘅攞嚟做salt bridge 嘅一個 salt 咯，係啦。咁係咯。另外就係好快清一清講先，就係 electron 永遠都會係向 external wire 嗰度行嘅啫。呢個只要 external wire。咁之後咧，若果響 salt bridge 嗰度咧，其實就唔係 electron 唔會向 salt bridge 嗰度行，呢度係冇任何 electron 嘅 flow 噶。相反，佢係由 mobile ion 去帶電，因為其實若果你
Micro 2應該都有學過。通電嘅咧，其實有兩樣嘢，就 Cam 嘅世界就係、若果要通電，一就有電腦嗰個小日床或者電腦嗰個小日床啦。第二就係要有 Mobile Iron，咁上面就係行電腦嗰個小日床嗰種咯，咁下面就係行 Mobile Iron 咯。咁所以其實就係透過呢兩樣嘢就夾埋個通導電，但係 Electron 係唔會有 Shortage 嗰個流動嘅，係啦。咁就咁樣咯。我當呢個 MgSO4 係啦。咁真係講點樣睇呢個 cell 啦。咁最緊要咧，其實都有方法嘅，就係、呢個我作嘅呢個係啦。咁就你就要畫一個嘅 OA-RA table 啊，就係啦。咁即係寫晒呢度全部嘅 OA 同埋 RA 先。咁你最好就係認得有邊啲常見嘅 OA，邊啲常見嘅 RA。咁我都可以大概講一講嘅。RA 咧其實就係所有嘅 metal 啦，OA 就係所有嘅 halogen 啦。係啦。咁之後咧就係話其他仲有啲咩常見嘅 RA 咧，就係、可能 SO2 嗰扎啦，SO3 二負嗰扎啦。咁之後可能係 halide ion 啦。係啦。咁至於呢邊 OA 咧，就可能係 H 正啦。呢度可能有 OH 負啊。咁其實仲有 OA 咧，就可能係有啲 Cl2O7 二負啊。仲有啲 MnO 四負啊，呢啲出名啲。咁其實你見我就咁喺度寫啦，但係就即係你最好就係可能望一望個 ECS 咯。即係我唔肯定，即係睇緊片嘅你可能即係會唔會背 ECS 啦。咁就我知有啲人就話就係有啲即係技巧啦，即係 sort of 係唔使背 ECS 啦。不過我自己咧，我自己嘅選擇啦，即係唔代表你要跟嘅，咁你可以自己決定啦。我自己就會背嘅。咁個原因係因為即係雖然我知係有啲技巧係可以完全唔使用 ECS， 大部分嘅題目亦都係唔需要真係用到 ECS 都可以解決到，但係就穩陣咯，即係穩陣嘅問題咯。即係若果花10零分鐘可以求個穩陣嘅，咁我寧願就背埋咯，係咯。咁你自己個人嘅取態咯，係咯。咁就係咯。如果你要揾翻個 ECS 嚟背，即係全面啲嘅 ECS，你可以睇翻就係我嗰份錄先應該中間嗰度有個表，嗰陣時係印咗喺中間，咁你嗰個可以參考下咯，係咯。就係咁就主要係呢啲咯。咁 OA-RA 我哋寫翻先，呢度個表入邊咧就記住寫晒所有嘅 electron 唔好漏咯。咁呢啲你一定唔會漏啦，因為寫埋俾你。咁但係水都有 OH 正同 OH 負，呢個都唔好漏。咁之後我哋就全部其實係做咗歸納嘅啫。咁magnesium 同鋅 RA 嚟嘅，因為佢 metal。咁相反 metal ion 就會喺 OA 嗰邊 Mg 二正鋅 2正。咁之後啦就係話入邊 H 正 OH 負啦，OH 負就呢邊 H 正呢邊。之後仲有 SO4 二負 OA 嚟嘅。係啦。咁之後咧仲有冇漏咧？就冇漏啦，係啦。咁就總共係呢啲 species 啦。咁呢個係第一步，我哋個 OA-RA table。第二步咧，你要做一樣嘢，幫我揾下有冇 SO4 二負或者 NO 三負。見到嘅話，第一時間查咗佢，係啦。無論係 electrolysis 定係 chemical cell 都好，見到就直接查咗佢啦。SO4 二負唔做嘅一定係啦。呢個咁就查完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睇啦。3就係決定邊個係最強嘅，即係兩邊。咁邊個係最強嘅嗰位OA 或者 RA 咧？咁其實你可以睇翻嘅，就係話嗱我哋睇 RA 先。咁 RA 一般嚟講易啲睇嘅，尤其若果係有 metal 嘅話咧，其實就你就更加容易睇咯。咁其實 RA 即係 reducing power 就同 reactivity 好類似嘅啫。咁你揾咗最 reactive 嗰隻 metal 就啱啦。咁如果冇 metal 嘅話，咁你就揾其他啦，係啦。咁就Mg 咯，Mg 會係呢度最 reactive 咯。咁即係reducing power 係最強啦。咁我唔理你係背 ECS 定係點都好啦。如果你 ECS 嘅話，就係右手邊最高嘅喎，咁應該係 Mg 嚟嘅。咁剩低嗰啲就叉咗佢，得唔得？咁之後我哋可以寫埋個 equation 啦，即刻就係 Mg 咧，其實佢係會變咩咧？你諗住你諗下佢係 RA 啊嘛，佢令人哋 reduce，所以自己就 oxidize，所以就 Mg 就會變 Mg 二正。相反啦，我哋話呢邊我哋揾翻個最強嘅 OA，咁其實若果你有背 ECS 應該好快啫。Mg 二正鋅 2正，之後 H 正係 H 正應該係最低嘅，咁所以係佢咯。呢兩個都差咗。咁其實我可以咁講啦，H 正咧其實係勁過絕大部分嘅 metal ion 嘅，係啦。所以若果所有嘅 metal ion 咧嘅大部分啦嘅 metal ion 遇上 H 正咧都係 H 正做，除咗 Cl 二正及樓下嗰啲 Ag 正呢啲係啦。咁即係跟翻 reactivity series 啦。咁就係去到 Pb 二正都係向 H 正上面，
下面嗰啲 C.O.2 正啊、H.A.G 正啊呢兩隻咧，其實就會係低過 H 正噶啦。咁若果遇上 H 正，反而係佢哋會做，係啦。咁係咯，就呢個少少技巧。咁 H 正咧其實就佢會變 H2 嘅。咁你可以咁樣諗啦，H 正佢令人哋 oxidize 啫嘛，即係自己 reduce 咯。咁所以就正入變咗零，明唔明？咁所以就你已經寫到 half equation 咯。其實你發覺我都未特別望個 cell，我已經寫到 Mg 就變 Mg2正加兩個 electron，就係呢個。而呢個咧就係兩個 H 正加兩個 electron，之後變 H2，得唔得？所以咧我哋寫晒 half equation，我哋先搬翻上個 cell 嗰度睇，得唔得？咁樣就會清晰啲啦。原來我而家就其實可以好圖像化睇到 Mg 會甩 electron 變 Mg2正嘅 ，OK。咁 Mg 就會甩 electron 變 Mg2正，咁同埋甩兩個 electron 啊嘛。咁所以咪飛出嚟咯 electron 係咪？咁所以咪咁樣咯。我頭先所以我頭先已經畫咗啦，係啦。咁你到時你就會知道係咁樣左向右好明顯咯。咁而 Mg 變 Mg2正，咁其實我明顯即刻知道 Mg 係會溶咗落去變咗 Mg2正咯。咁所以呢個會 dissolve 咗，咁所以呢個 electron 個 size 會跌咯，得唔得？咁之後咧，另外我哋話 H 正會收 electron 出 H2，咁啲 electron 走過嚟，咁梗係有嘢喺度接啦，係咪？咁邊個咪就係 H 正咯？咁 H 正就會收咗佢啦，然之後出 H2，咁呢個咪即係 colourless gas bubble 咯，得唔得？其實就係咁一樣嘅啫，係啦。咁我哋就成功判斷到啦。咁冇錯，就係咁嘅樣嘅，即係成個 cell 到底點樣運作啦？大概就係咁嘅樣嘅。咁當然啦，你即係醒目嘅，你可能會嫌我呢個慢啦，就係話即係可能 Mg 同 Zinc 其實使乜咁煩啦？你一見到 Mg reactive 個 Zinc，咁已經即刻可以咩啦？咁啱嘅，其實就變咗就你啲 cell 咧，的確係可以，就係話如果你見到兩隻 metal 啦，之後即係高過 copper 嘅，咁之後就你已經可以透過邊隻 reactive 啲已經決定到邊個係輸送 electron 過去。咁老實講，我頭先都係嘅。咁其實我就見到 Mg 係 reactive 個 Zinc，咁所以我已經知道係咁樣行咯，即係啲 electron，因為係 Mg 甩 electron 咯。咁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就你啲 cell 可以咁樣做，咁但係就係話你判斷邊個收 electron 嘅時候咧，都有機會有啲困難咯。咁所以就其實你 depends on 你有幾熟咯。咁即係如果你好熟嘅話，其實你可以完全唔使跟都得。因為你 freestyle 其實你 OK 啦，你都識睇 cell 啦。咁其實你冇問題，你自己用翻自己啱嗰套方法咯。因為最緊要係即係如果你本身唔係用開嘅，你用你自己嗰隻，而且咧 accuracy 係高嘅，咁你就 stick to 你自己嗰隻啦，唔好用我嗰隻，因為即係最緊要係你用得熟嘅啫。因為如果你用我呢隻又用唔熟咧，咁你反而係會仲差啲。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已經有自己一個可靠嘅方法咧，你就用你嗰個。但係如果你到而家仍然係可能係好迷茫，就即係每次判 cell 都有機會判錯咧，你不妨可以試下呢個方法咯，係啦。咁呢個就俾多個方法大家做 reference，咁就唔一定要跟嘅，係啦。咁亦都有好多方法，即係快過呢個方法嘅，不過就可能穩陣啲咯。同埋有機會咧，佢個 electro 唔一定係 metal，佢可以係用 inner electro，即係用 platinum electro。咁我亦都可以整個例子，佢咧譬如可能係 PT 嚟嘅，呢個 PT 嚟嘅，咁可能係咁樣。咁可能呢度係有 KMnO4，咁而嗰邊咧可能就會係有FE 咁啊算 CO2 都係冇整個 FeCO3 係啦。咁譬如係咁嘅樣啦。咁其實我哋會點樣決定咧？其實就係話嗱我哋第一步都係啦 OAR table。咁你發覺無論係咪一推一除咧，呢個方法都 work 嘅。其實咁就係話我哋第一步寫翻晒所有嘅嗰啲即係 species 上度啦。咁有 K 正啦，K 正就 OA 嚟嘅，MnO4 一定 OA 啦，冇爭議啦呢個。Fe3 正都係 OA 嚟嘅，RaCl4。咁唔好漏個 H 正 OH 啦。係咯，咁咧我哋就話我呢個我要加埋 very 大嘅。係，咁就你可能未必明你我㗎，我等陣會解釋嘅，係 electrolysis 嗰度會講。咁就譬如係咁樣樣咯。咁其實我哋會點樣玩咧？呢個其實就係要睇一睇啦。OA 嗰邊最強嗰係邊個咧？
咁其實我諗都唔使點睇啦，一定係 MNO 4負啦，佢勁過晒所有啦，咁所以就呢啲唔做。咁呢個咧就會出 MN 二正，得唔得？咁因為佢會 reduce 咗 MN 二正啦。咁 RA 嗰邊我哋睇一睇啦。very dilute 嘅話咧，咁 CL 負就弱啲嘅，咁其實應該 OH 負係會勁啲嘅，得唔得？咁所以呢個都唔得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已經知道啦，MNO 4負我又寫埋 half equation 啦。MNO 4負你熟嘅話，你可以就咁爆出嚟，唔得就慢慢爆啦。MN 二正加4個 H 負，而嗰邊 OH 負就係4個 OH 負，變 O2 加2個 H2O 加4個 electron。唔得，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知道而家係 MNO 4負係即係收 electron 嘅，得唔得？我哋其實係可以透過個 equation 圖像化咁樣睇到 MNO 4負係收 electron，OH 負係甩 electron，咁 NO 4負係揾翻喺邊？喺呢度喎，佢收 electron，咁啲 electron 仲唔係咁樣過嚟？其實最緊要係判到個 electron flow 嘅方向啫。咁之後我哋知道 electron 點樣行啦。咁之後嗰邊佢話會噴 electron 喎，咁邊個噴啊？原來係 OH 負，OH 負會放 electron 出嚟嘅。咁所以呢度嘅 OH 負咧就會放 electron，OH 負就會變咗做 O2 嘅，得唔得？咁所以呢度就會有 O2，而呢個咧就係一個嘅 colourless gas bubble 嚟嘅 O2 係啦。咁之後其實你嗰邊都可以知道，因為 MNO 4負會變 MN 二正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就會由 purple 去 colourless 咯。咁其實你見到就係、你用呢個方法就可以即係比較點講啊 systematic 咁樣咯，有系統地可以approach 一個即係一個 chemical cell 咯，咁就容易啲知道咯。即係將隻永遠都係畫翻 OARA 先啦，之後查咗 SO4 二負，查咗 NO 3負，之後揾翻最勁個 OARA，之後再決定你嗰個 cell 究竟係點樣運作咯，係啦。咁就係咯，呢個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呢個 cell。咁之後啦，如果 cell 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到 electrolysis。咁 electrolysis 又點行咧？有少少嘢要補充係，就係話佢好興問你就係話 anode cathode 嗰啲係點樣決定，同埋正負係咯。咁你可以咁樣諗嘅，正負咧你而家唔知啊嘛，係咪？但係你其實最緊要嗰步係決定 electron flow，因為你決定咗啦，你已經知道係邊個負有正啦。你記住負係同負係相斥噶嘛，即係同 charge 係會 repel 噶嘛，咁所以我哋話一定係呢個係負咯，變咗佢就會噴啲 electron出嚟咯。咁而嗰邊就會吸引啲 electron，所以呢個係正咯，得唔得？咁至於 anode cathode 咧，你可以睇翻MNO 4負變 MN 二正，呢個係一個 reduction 嚟噶嘛。咁我哋話有個口訣嘅就係 red cat 咯，NOx 應該好熟悉啦，大家都係。就 reduction 係 cathode 啦，咁所以呢個 reduction 呢個咪 cathode 咯。咁嗰邊咧 OH 負變 O2，呢個由負二變做零，呢個係 oxidation 嚟噶嘛，所以咪 anode 咯，得唔得？咁所以就係咁樣處理咯，成個嘅 chemical cell 係咯。咁就係咯，應該冇問題嘅。大家最緊要記住就係負嘅就會排斥啲負，所以噴啲 electron出嚟。OK，咁就 electrolysis 啦。之後點樣判咧？呢個咧就有少少唔同嘅，我哋同 cell 嗰個睇法。咁我會攞一個做例子咯。呢度可能係咁樣 CuSO4 我當。咁其實呢度佢會出乜嘢咧？你第一步咧，我哋話反而我哋唔係畫啲咩 table，我哋第一步咧呢度係要mark 翻啲 anode 同埋 cathode 嘅。你跟住我呢個步驟就得㗎，即係你呢條片你可以重新睇過，你即係睇熟我究竟點樣拆解嗰個 cell 或者 electrolysis 嘅裝置啊，咁樣變咗你聽日遇到同一個你就容易啲去處理，係咯。咁就因為其實 electrolysis 最好嘅位咧係佢已經俾咗正負你，有個 battery 喺度啊嘛。咁所以正負咧，我哋就可以咁樣睇咯。正就一定係吸咩咧？吸 N ion 啊嘛。你諗下，正就吸負嘅係咪？正負相吸。所以正嘅正嘅帶過嚟，呢個都係正嘅。咁正嘅就吸負嘅 ion，即係 N ion 咯。咁你攞個字頭 N ion 就 anode啦，呢個就 anode啦，得唔得？咁之後啦，負呢邊，負呢度咧就係吸一啲嘅正嘅 ion 啊嘛，即係 cat ion 咯。咁之後你又攞個字頭咯，咁所以就 cathode 咯，得唔得？第一步做過呢個先幫手。咁之後搞掂呢個咧，就呢度成機有少少嘢講，你發覺正係 anode，負咧就係 cathode。但係如果你望翻 chemical cell 咧，你會發覺咧，我哋嗰個下面個 cell 黐線係啦，
你會發覺其實我哋呢度正係 cathode，負係 anode，同下面係啱啱好完全相反咗嘅。咁呢個係冇錯啊，electrolysis 係同 chemical cell 咧，就呢個位係相反咗嘅。咁所以咧，我就成日就話，你若果係判斷即係 electrolysis 係 chemical cell，你千祈唔好將正負 associate with anode 同 cathode，因為你會好混亂。一係兩個中間係會倒轉咗嘅。如果你到時考試倒轉咗，你會成個 set up 就會混亂咗，即係你個即係方法就會同佢完全倒轉咗咯。你會判錯，咁即係下面嗰啲就連帶都會錯埋咯。咁所以就你永遠都係記住 anox racket 咯。呢個咧就唔受佢係 chemical cell 定係即係 electrolysis 影響嘅，兩邊都啱嘅。但係正負呢個就唔一定啱，呢個小心翻。好，咁之後啦，我哋知道 anion 就 anode 啦，cation 就 cathode 啦。咁下一步我哋係要做啲咩咧？就係我哋要畫翻一個叫做正負嘅 table。咁頭先就 OAR 嘅 table 嘅，今次我哋係正負嘅 table。咁之後就係將入邊所有即係正負咧，就歸納晒落下面先。咁其實我哋話嗱，呢個正係講個 electron 啦，咁所以佢會吸啲負嘅嘢啦，係咪？咁我哋揾下有啲咩負嘅 SO4 負，或者可能咁樣混比較你首先咁樣啦，直接跟翻個場上，C2正同埋 H 正 SO4 負同埋 OH 負啦。係啦，咁之後就你歸納咗之後啦，之後就要睇下究竟係邊個做 reaction 啊，得唔得？咁至於點樣睇咧？呢度其實就係有個準則嘅，就係我哋成日聽嘅 preferential discharge，就係原來佢 preferential discharge 係有個次序嘅，就係會有個即係優先啦，就先後次序。咁點樣決定邊個係 preferential discharge？preferential 嘅意思即係話優先，咁佢優先放電，即係佢做 reaction 咁解咯。咁我哋話睇三樣嘢啫。DSE Chem 咧得三樣嘢嘅 factor 影響 preferential discharge，一就係佢嘅嗰個叫做我哋最常聽就係第三個就係 ECS 嚟嘅。咁強啲嘅 OAR 或者強啲嘅 RAR 就會 preferential discharge，呢個冇錯嘅。但係其實佢上面仲有個 concentration effect 咯，而再上一個咧就係呢個我唔可以話係一個 factor，相反係一個好特別嘅 case，咁你留意下啦，就係 Na 正同埋 mercury cathode。咁因為 Na 淨係 cation 嘛，佢會吸引係 cathode 嘛。咁如果咁啱個 cathode係由 mercury 做嘅咧，唔知點解 sodium ion 咧係會好中意 mercury 嘅，咁所以 sodium ion 就會 preferential discharge，佢就會變咗 Na 嘅。咁平時 Na 淨嘅就係絕對做唔到呢啲咁嘅discharge 嘅行為嘅。咁個原因係因為 Na 淨實在係一隻太弱嘅 oxidizing agent，弱到係即係最弱嗰兩隻啦咁樣。咁其實就平時好難做，但係唯一係遇到 Hg cathode 嘅時候就可以做到，呢個係最特別嘅 case。咁點解我要1、2、3咁樣排咧？就係你要向下揾嘅，到時即係話你第一時間睇咗佢先。若果冇呢個 case，再睇有冇 concentration effect，冇啦先至睇 ECS，ECS 反而係最後先睇嘅。咁 concentration effect 咧，DSE 淨係識得中就 OK 啦，就係 Cl 負 versus 呢個 Br 負，唔係 sorry，Cl 負 versus 呢個 OH 負。Cl 負之後仲有 Br 負啊、I 負嗰啲嘅，得唔得？咁我哋話咧，當呢個 Cl 負咧就去到 concentrated 嘅時候咧，其實就可以反撲咗個 OH 負嘅，咁就反而係 Cl 負做 discharge。因為其實如果你有背呢個 ECS，你發覺 OH 負喺上面，Cl 負喺下面，佢係 stronger 嘅 RA 嚟噶嘛。咁但係 Cl 負如果濃度夠濃嘅時候，其實可以 overcome 嗰個 OH 負嘅。係即係勁過去，反而係 Cl 負 discharge 到 Cl2 咯。咁呢個係一個比較特別嘅位置，就係我哋要所謂嘅 concentration effect。咁至於我哋 Br 負 I 負咧，同樣都係做到嘅。咁呢個咧，甚至佢係話大率都已經係 OK 嘅，即係大率嘅 I 負 Br 負都已經勁過去咯。咁我聽過有啲書係咁樣講，就大率係咩啦？咁concentrated 嘅 Cl 負先勁過去，咁但係大率嘅 Cl 負咧，又勁唔勁得過 OH 負咧？呢個就的確係一個比較模糊嘅地方。咁即係因為 DSE 嘅 Chem 咧，佢從來冇特別界定過，即係話大率係有幾大率 very 大率有幾大率 concentrated 又有幾 concentrated 幾多 M 先叫 concentrated，佢從來冇講過嘅呢樣嘢。咁所以就變咗比較marginal case 少少咯。咁但係我發覺咧就即係佢出題時候咧，佢都會有刻意做一樣嘢，就係若果佢係遇上呢兩隻嘢啦，若果佢想你知道係 Cl 負 discharge 咧，
佢係會刻意係寫 concentrated 嘅，咁就變咗冇任何嘅爭議。相反，如果佢想你知道係 OH 負 discharge，佢係會寫 very dilute 嘅，咁就俾你知道 CL 負係低到係冇個 concentration effect 㗎，咁你就跟 ECS 啦，佢係咁嘅意思嘅啫。咁佢就避免咗呢啲咁鬼模糊嘅 case 咯。咁應該佢即係佢出嘅話，佢都會有諗到呢樣嘢嘅，咁佢會盡量去避免。咁就即係係咯，你放心啦。咁就應該係將之你睇到 very dilute就好明顯係唔想 CL 負 discharge 咧，咁就 OH 負啦。concentrated 就擺明係 CL 負 discharge，咁就咁樣咯，係咯。呢個亦都係點解我頭先點解寫 very dilute 係，因為我唔想 CL 負同 OH 負之間有個係啊，即係有個競爭係咯，咁就係咁解。好，咁就呢三隻嘢啦。之後咧，我哋就話用呢個準則啦，呢三個條件去望翻上面嗰個 table 去決定啦。咁又係我哋有一個技巧就係 SO 4 2負 NO 3負一定係唔要嘅，係咯。咁所以呢度咧，拜拜。所以呢個一定唔係啊。咁所以就好肯定 OH 負會變 O2。下一個我哋再睇 COE 正 H 正，咁有冇 NA 正 HG careful 咯？冇 NA 正啦。concentration effect 呢度都冇啦。ECS 所以最後就係咁，就係睇邊個係一個強啲嘅OA 啦。咁你話我點知係 OA 咧？咁個原因就係咁，因為正嗰邊啊嘛，我而家係正 charge 噶嘛。正 charge 你諗下吸去邊邊？正 charge 係吸去 careful 啊嘛。careful 我睇翻幅圖先 careful 啦。咁 careful 咧行 racket NOx reduction。咁行 reduction 嘅就係 OA 咯，得唔得？其實呢度可能比較複雜少少嘅，但係所以你可能要攞多幾個 cell run 多次先係咯。咁就係第一步啦，用正負去分N ion 啊、cat ion 啊，即係 N 同 careful 嗰啲分完之後，畫正負嘅 table。正負嘅 table 咧，你就可以決定究竟就係首先炒 SO 4 2負 NO 3負啦，之後用我三個準則去判斷翻邊個 preferential discharge。之後啦，下一步咧就係你話你個 NO careful 咧，就係你記住 careful 嗰邊係 reduction，所以一定係揾 oxidizing agent 嘅。咁之後若果係就係 NO 嗰邊咯，就係行 oxidation 咯，所以一定係揾個 reducing agent 嘅。咁今日我就要揾一個強啲嘅 oxidizing agent 咯。咁其實就係 COE 正會低啲，所以就唔要 H 正，就要 COE 正。咁 COE 正就會變 CU 啦，得唔得？咁所以其實去到呢度咧，我哋已經好清晰啦，又係可以圖像化咁樣睇到，寫翻個 equation 啦，4OH 負就變 O2 加兩個 H2 加4個 electron 啦。咁之後 CU 正就會收兩個 electron 變 CU。咁我哋就見到 CU 正原來會收 electron 變 CU 嘅喎。咁就所以你睇翻啦，喺嗱 CU 正係正 charge 嘛，所以吸去負嗰邊啦，吸去呢度嘅。咁 CU 正就會喺度收 electron，呢度就放咗 CU 啦。而相反，我哋話OH 負啦，就會喺另一邊嗰度放電子嘅，所以 OH 負咧喺度就會變 O2。咁呢度咪有 colorless gas bubble 咯，係咪？同時佢會 form 一啲嘅 electron 噶嘛，咁所以其實 electron 就會咁樣飛咯。咁而你發覺咧，其實呢度咧就係個 chemical cell 嚟嘅。你發覺同我哋頭先講嘅係不謀而合 ，negative electron 嗰度係噴 electron 出嚟嘅，得唔得？咁所以你就肯定自己冇做錯咯。咁就係啦，希望如果都係唔係好 get 嘅，望多兩三次啦，係咯。咁就即係你熟咗個步驟，就你聽日即係換咗 chemical 啫，但係都係換湯不換藥，都係咁樣做嘅啫。即係去到聽日真係考試嘅時候，咁就係咯。希望呢個係可以幫到你。咁之後啦，就係最咁仲有機會咧，就係話佢出得深啲嘅原來就係可能係會有4條 electron 嘅情況嘅。咁其實呢度就好快講一講啦。呢個4條 electron 咧，即係有兩個比較容易出現嘅 case，其實就係會咁樣。我覺得唔係咁好用。咁樣，咁其實就係話一個嘅電池啦，係會接駁住外邊嘅嗰兩條電極咯。咁之後咧，入邊咧就係會用個 wire 駁住嘅。咁其實你記住啦，4條 electron 咧就你可以記埋就係一定係兩個係行 cell，兩個係行 electrolysis 嘅。如果之前上個堂應該都我有講過，就係話一定係咁樣拆開咯。咁變咗咧，你可以咁樣諗嘅，就係話究竟邊一組係 electrolysis，邊一組係 chemical cell 嘅行法咧？
呢個係你需要知道嘅嘢嘅。咁呢個第一個 case 仲有第二個 case 其實就係話咁嘅樣係。咁其實就係咁樣咯。佢今次就冇電池嘅，但係就有兩條嘅 electrode 咧係由即係唔同嘅 metal 組成咯。咁之後呢兩個都 inert 嘅，係啦。咁我覺得即係最大機會，如果出呢啲最大機會都係呢兩個 case 咁樣咯。咁就我哋逐個睇翻先。咁其實我哋最緊要就係知道邊兩條係 electrolysis，邊兩條係 cell 啫嘛。咁你可以咁樣諗嘅，就係話 electrolysis 先至會有電池嘅出現嘛，係咪？所以冇電池根本就唔會係 electrolysis 咯。所以其實我已經可以好肯定知道啦。case 係比較簡單，我已經直接知道其實紫色嗰兩條就係我哋嘅 electrolysis 嘅即係行 electrolysis。咁之後我綠色嗰兩條咧就係 chemical cell 嘅關係，咁得。咁我哋話若果係即係 electrode 上面係有唔同嘅話咧，咁其實就會係chemical cell 嘅，因為佢星球會有個 high tendency 去 lose electron 過去啊嘛。咁其實呢個就係 chemical cell。相反，另外嗰邊就係我哋嘅 electrolysis，得唔得？其實呢度下面嗰個咧係你唔陌生嘅。其實你平時我哋咪會咁樣畫嘅，即係兩條 PT 嘅 inner electrode 或者 graphite 啦咩都好，咁即係上面咪駁住個 cell 嘅。你今日做嘅嘢只不過係將個 cell 橙色油咗呢度，喺呢度將個 cell 放大咗做呢度啫嘛。其實你發覺個接駁上一樣嘅，咁所以其實都只不過係放大版出嚟啫。咁呢兩個都係其中一個考題啦。咁最緊要呢啲題目咧就係判清楚究竟個 electron flow 係點樣啫。咁譬如用上面為例咯。咁我第一時間會做咩咧？我 electron flow 咁就睇咗 electrolysis 先啦。我哋可以咁就係呢度長正短負，咁呢度負啦，所以呢個係 negative 啦。咁佢就會吸一啲正嘅嘢，咁所以呢度就 cathode。咁之後呢個就 anode。咁cathode 咁啊行 reduction 啊嘛，咁 electron 咁樣飛過嚟咯。你都可以就係諗我呢個係條 anode 咁就負極咁樣噴 electron 出嚟，咁都得嘅一樣嘅。係啦，咁就噴到出嚟咧，咁之後 electron 就自然咁樣行。咁之後就會咁樣行。係啦。咁之後咧，其實就係話，咁你再去慢慢去分析剩低嗰啲嘢咯。咁如果呢個嘅話咧，就係 zinc 就會 high tendency to lose electron 啦，所以其實佢就會係咁樣噴出嚟先啦。因為我哋話呢度睇咗個 cell 先，就係 zinc 同 copper 咧，一定係 zinc 係 lose electron 啊嘛。咁所以 zinc 嘅 electron 就會咁樣飛過去啦。去到呢度咧就係開始玩 electrolysis 啦。之後呢度出翻嚟就會兜翻個大圈，最後都係去翻 copper 嗰度嘅。其實個 electron flow 就係咁一樣咯。咁呢邊你就可以玩你啲 electrolysis 啦，呢邊可以玩啲 chemical cell 啊，如此類推啦。咁就係咁樣。咁就係咯，呢個就比較難少嘅考法咯。係啦，咁之後最後仲有一樣嘢啦 redox 就係 hydrogen oxygen fuel cell。咁呢個就係做咩咧？其實 fuel cell 咧就係簡單啲嚟講，你記住就係佢係咁樣。係啦，咁就我哋話中間咯，其實就係會有啲 electrolyte 啦，就係 KOH 我哋係會用。咁之後就係 provide 一個叫做 alkaline 嘅 medium。alkaline 嘅 medium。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分別係噴 H2 啦，同埋 O2 入去。咁話得 fuel cell 其實個意思係咩咧？就係話佢係以呢啲作為 fuel，即係佢係用 H2 同埋 O2 嘅 reaction 去 power 成個嘅cell 嘅運行嘅，係啦，係啦。咁咧其實就會點樣咧？呢個電極咁樣。其實你可以咁樣記 O2 走嚟個 reaction 係咩咧？O2 啊，一定係變 OH 嘅咯。咁所以其實你發覺佢係收電子嘅嘛，所以其實你已經知道佢係咁樣行。咁 electron 咁樣行。咁另外 H2 嗰邊其實係會行咩 reaction 咧？嗱，平時我哋就會寫係兩個 H 正啦，係咪？咁但係咧，今日你就要小心啲啦，因為我哋話
佢今日係喺 alkaline medium，所以你係唔容許有 acidic 嘅嘢出現，所以就兩邊加翻個 OH 負咯，就變做兩個 H2O 加兩個 electron。係啦，咁所以就係會你發覺佢係會噴 electron 出嚟 H2 嗰邊，咁之後就走過去俾 O2 嗰度收咯。咁中間呢個 electron 流動咪就係 generate 咗啲 electricity 咯，係咪？咁成個 fuel cell 嘅運作就係咁樣咯。就其實最常考係呢兩個啫，咁就認熟佢咯。之後記住 alkaline medium 咯。另外咧就係佢有機會會問你就係佢有啲咩好處嘅。咁最明顯嘅好處就係話你發覺佢出嚟嗰個 product 咪水咯，水其實好乾淨噶嘛，所以就唔會特別造成啲咩環境污染啦。第二佢係好 quiet 咯，佢係冇乜 noise pollution 嘅。咁之後佢係一個好 stable 嘅，應該唔係用 steady 嘅 voltage。When provided sufficient 或者 continuous 嘅 O2 同 H2 嘅 supply 啦，即係只要你源源不絕咁樣供應氧氣同埋氫氣俾佢咧，佢係會穩定地輸出一個嘅 voltage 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嘅地方。另外 high energy conversion rate 啦，呢啲亦都係可以你可以寫嘅一啲好處。咁你話唔好處有冇話都有嘅，佢有問過點嘅。咁其實你可以答啦，佢係 expensive 咯。唔係 expensive， 其實呢個最好唔好答，都係有一年係冇收嘅，係啦。咁就我建議答翻就係 H2 同埋 O2 啦，係 difficult to store。係啦，嗰年係專登唔收 expensive 嘅，係啦，因為完全冇任何 chemical knowledge 入邊，係啦。咁就係咯，咁樣就係 redox 就差不多係咁樣。